咁而事實上咧，我到而家，我諗阿快必仲記得我同你做新人透視啦，係莫名其妙。佢當時咧，佢曾經係支持過5區公投嘅。咁我亦都其實講過，不過我唔想再講，但係可以嗰度講一講嘅就係，佢支持5區公投，響民主黨嘅會員嘅討論會裏邊咧，佢曾經表達過嘅。咁我點解我咁肯定？即係呢個係啊，我一定會，亦都會嗱。所以我覺得阿吳永輝話我兩面不是人啊，我就因為我講真話，所以我兩面不是人。當時華叔咧真係支持過5區公投嘅。點解？我問佢，你支唔支持啊？梗係支持啦。佢坐我隔離嘅，我坐佢左手邊，佢坐我右手邊嘅。係。因為我好多時開會同阿華叔係坐嘅，就算我做中常委啊，話即係我真係比較唔係我唔夠膽話熟啦，我費事認親認戚。咁嗰日嘅情況就係佢仲叫我問我估唔估到佢揾邊5條友出嚟去公投，咁我估中4條友，就估唔到係劉慧卿。咁我就係估唔中劉慧卿。點解我估唔中劉慧卿？因為我覺得佢新人冇理由新豬肉啩咁樣。咁你後尾點樣啊？即係你有冇問翻私底下問翻華叔，你嗰個後尾唔支持5區公投嗰個轉變喺邊度咧？到最尾我有問佢，個答案等於我同你做新人透視咁樣。哦，係咩？哦，傻下咁啊！佢唔係，佢話其實我係講反話嘅，係啦，係啦，佢都係佢，就算佢私底下都係咁同我講。哦，咁冇得講喎。係啦，咁當然，可能我誤會佢嘅。當時我都唔排除，我可能即係我戇居仔咧就唔醒水，原來佢就咁樣嘅咁樣，我揣摩唔到嘅意思啦，或者咁樣。但我講嘅嘢係絕對事實嚟。